做一下介紹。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咧係去睇煙花嘅。咁我哋咧係有一個唔係好肯定乜嘢節日啦，咁樣咧就會有煙花睇啦。咁所以我哋咧依家咧就出去夜㗎。今晚咧係呢個 bonfire night 咁咧周圍咧其實都會有煙花表演㗎。我哋睇完個煙花啦，咁今晚呢個bonfire night 嘅話咧，其實係好正嘅，因為風夠大啦，咁佢其實啲煙咧好快吹走晒啦，同埋因為個天空咧其實係仲可以睇到好多星星㗎，人哋就會共死啊！所以除咗煙花之外咧，其實仲睇到好多星星啦，咁所以其實係好正㗎。咁我哋依家翻緊去啦，係啦，咁我哋依家翻緊去啦，所以拜拜。